早晨啊，家長陸續都加入緊我哋呢一個嘅直播啦。嗱，今次咧又講一個新嘅題材，好多家長好有興趣嘅呢一個題材。咁就係關於其實去到小學啦、初小啦，英文咧其實有好多測驗啊、考試啊、默書。咁但係點樣我哋先可以令到個小朋友可以突破到閱讀啦？閱讀已經係一個需求啦，即係小朋友肯唔肯攞住本書讀書先？咁即是話，如果小朋友喺攞住本書讀之前，佢要有能力讀到字啦，係咪？好啊，咁我哋讀到書，咁又要究竟你明唔明呢？你理唔理解到個內文呢？咁當然啦，喺我哋嘅角度嚟講，就最緊要就係小朋友係佢理解到不特止，哇，好投入，不停想媽咪啊、爹哋啊，我想買多幾本書啊。咁即使佢真係進入咗嗰個故事，而好期待可以再追啦。咁呢個我哋梗係想達到啦。咁但係喺家長嘅角度咧，就另一個範疇嚟嘅。家長係另一個目的就係話，我要喺成績度睇到分，我要喺測驗、考試、閱讀理解度攞到分。OK，咁同埋喺文化嗰方面啊，文化我哋究竟係咪仲係用緊我哋以前幾廿年前恐龍時代咁嘅，不停係咁操練啊？你係 past tense，跟住就係咁答 past tense 嘅問題，你係咩 tenses，你係仲係咁答，係咪咁樣做嘅咧？其實而家呢個新一代唔係咁噶啦。如果我哋作為父母已經係用翻恐龍時期嗰個理解去學，咁就已經部署全部錯咗。咁有好多家長就問，究竟點解 ABC 冇 grammar 學？點解冇呢個 grammar 嘅課程學？OK，咁我又今日就同大家大拆解啦。好，呢啲咧就係好多唔同嘅群組入邊啲家長咧就收集咗嘅問題啦，就會問：第一，ABC 係冇 grammar 呢啲文法學嘅，係咪？咁一陣間你一路睇，你會明白晒噶啦。iLearn 究竟又有冇咧？咁應該幾多歲先學 grammar 咧？我又想問大家，我哋中文有冇學 grammar 噶？去到幾多歲先學嘅咧？係咪讀中文科嗰啲人先至真係去研究翻中文嘅文法個鋪排咧？嗱，一陣間如果大家有機會開咪嗰陣時，可以同我哋講翻嘅，因為咧而家呢個過程係全程錄影，只係錄到我嘅啫。家長你可以放心，你所有一陣間問嘅問題啊，講嘅嘢都錄唔到你嘅樣噶。OK，我哋去到後期就會開咪，你哋可以問問題。咁但係麻煩家長你諗定啲問題打定咯，你唔需要開聲就喺我呢個 chat room 度打定。咁加快你個速度啊吓。好啦，咁其實英文咧都可以好似我哋學中文咁潛移默化，一路講一路講。我哋講下講下，由細學中文就已經滲晒入去噶咯。一陣間你就會睇到我哋點樣去教。咁有家長問啦，tenses 文法串字係咪只可以死背？咁梗係唔係啦。咁點解小朋友可以自行可以讀書又可以寫作，人哋嗰啲我嗰啲小朋友就唔得咧？我要去讀嗰陣時，佢就已經成日都好討厭書，好討厭英文，係咪我嗰個特別蠢咧？係咪人哋聰明啲咧？子女點樣可以更加掌握閱讀理解咧？嗱，好多家長咧係去到問題先去解決嘅。係我有要佢閱讀理解，我就希望佢識；我希望佢串字寫作，我就希望佢識。但係之前咁多年嘅年年月月嘅部署係冇做嘅，係策略出現咗錯誤。OK，一陣間會解釋俾大家聽，如何強化佢閱讀理解同埋問答技巧啦。小朋友第一次去 reading 有咩 material？一陣間你聽完，全部會解答晒所有每一個問題。OK，如果家長你仲有一啲朋友係未講得切加入嘅，你快啲 send 個 Zoom link 叫佢盡快加入啦吓。好，呢個就係我先同大家講嘅迷思，呢個係就個部署問題。有好多小朋友就話佢好識讀字喎，佢睇到句子嘅喎，但係點解閱讀理解就失分呢？嗱，記住讀到字，你未必理解到入邊喎。即是話，就算我今日講完成場講座，你都聽得明我講嘅每一個字，但係你未必理解我入邊嘅深層嗰個意思。如果我要你講翻一次出嚟，你都有難度，仲要喺學校答啱學校期望嘅分數而攞分，呢個其實係一個兩個境界嚟嘅。OK，
咁有家長就問作文如果係冇內容，缺乏組織能力、表達能力，咁點算？係嘅，有好多時我哋成日都同小朋友講啊，作為一個大人講好容易啊，你寫嘢點解冇內容㗎？都冇唔夠材料啊！究竟你可唔可以睇多啲書啊？睇多啲書你就識㗎啦，睇多啲書你就識表達㗎啦。你又唔肯睇書，好啦，咁啊問題就係個小朋友連字都未識讀，佢點會肯睇書咧？佢連睇書嘅理解都理解唔到，就點會可以吸收到？佢 input 唔到喺我嘅腦度，就 output 唔到，表達唔到㗎啦。一個 input 同一個 output 個過程，其實需要一個好長嘅時間。好啦，家長就覺得迷思就問法錯，點解咁長時間操練都會錯咧？我又想問大家，我哋學英文學咗幾多年啊？由細到大，由幼稚園學到中學到大學都仲學緊英文㗎。就算我哋而家做大人啊，中文啊寫都會錯啦，係咪？我哋太過着重啱同錯，但係忽略咗佢哋嘅增長咗有幾多嘅知識，透過英文係掌握咗幾多嘅能力去吸收。其實語文係愛嚟做咩？吸收知識，大量閱讀，睇到喺網上理解到嘢，跟住係令個智慧提升啊嘛。但係好多家長係着重咗操練攞分啱同錯，但係問題又係我識好多英文，就算一個外國人，就算我哋一個中國人，係咪？我哋考中文都會錯㗎喎，外國人考英文都會錯㗎喎，因為嗰啲已經係去到另一個層次，就係答問題攞分技巧。OK，如果我哋太過着重去分數去斷定一個人嘅能力，呢個就係我哋現時家長要再重新去睇斷定一個小朋友啦。其實我哋好多小朋友反而考公開劍橋試好高分滿分㗎，因為真係睇佢個功力啊嘛。但係調翻轉喺學校攞學校死記死背要攞到嗰幾個字嘅分呢，或者嗰啲要求呢，答案嘅操練呢，就未必攞到分㗎。係咪覺得好奇怪？公開試反而高分，反而學校要求就失分，因為每一間學校都有唔同嘅計分嘅制度。OK，所以我哋而家要拆解家長嘅呢幾個迷思，就係有好多時唔係因為佢個分數或者啱同錯去斷定一個人嘅能力，同埋我哋要了解點樣不停用長時間 input 咗啲智慧知識俾個小朋友，佢就去到小學就可以 output 啦。OK，好，記住知識唔係操練出嚟嘅，唔好再操個小朋友。操練呢，只會打擊小朋友嘅學習興趣。佢一放軟手腳，討厭學習，冇興趣，你所有一生，你所有嘅栽培可以乜都化為烏有。最緊要令到小朋友有興趣投入學習，點樣先達到啊？好啦，我哋咧其實每一件事都要有策略性部署嘅，唔好淨係聽邊個隔籬邊一座咩朋友咩人講邊間學校好，讀啲咩學校，點樣去做，揼咗邊間學校就得噶啦。我哋係成日都以入學校為目的，但係我哋 ABC 咧就係以入到你心儀嘅學校係中上水平能力 Band 1學生為目的，唔係入到咩學校為目的。你入到咩學校，你追唔到咩用啊？係咪？所以咧，如果你學習未達預期咧，係落差，呢個係好正常，因為你有轉冇部署好嘛。家長缺乏咗個策略性嘅部署，思維冇好好嘅規劃，小朋友就會全軍覆沒。每一次我睇得到就係家長係太過忽視幼稚園嗰3至4年由 PN 開始到 K3 啲4年學習嘅黃金期，係忽略晒、錯誤晒。就算你係一個外國人好、英國人好，你英文已經好叻，我唔擔心小朋友英文到入到國際學校都全軍覆沒，到去到國際學校都要翻嚟重新再學個拼音，重新再學個閱讀理解，重新再學習個寫作。因為呢啲係要學嘅，唔係天生就有嘅。如果你忽略咗你嘅小朋友有轉打好根基，咁你去到小學咪面對你而家嘅問題，入到心儀嘅學校，咪反而個噩夢嘅開始咯，係咪？所以咧，家長咧係太過傳統固有嘅觀念，反而你哋或者係我哋傳統嘅家長
係阻礙咗小朋友嘅發展，係我哋太冇計劃去阻礙咗佢發展。一陣間大家會睇到點解有啲小朋友可以去到咁叻，有啲小朋友去到小學先發現啊，太遲，因為你嘅次序混淆。嗱，我先同大家講，其實幼稚園我哋做咩？幼稚園就係要掌握晒中英數語文根基，掌握晒，掌握晒去到咩層次啊？係我睇到嘅字識讀，我可以睇到故仔書，我可以寫到簡單句子，我可以明白到老師講乜，我可以表達到我想講乜。無論中文同英文同埋數學，你掌握晒所有呢啲咁嘅技能，你去到小學係愛嚟做咩㗎？嗰個次序啊，就係愛嚟吸收知識。我已經學嘢，老師講乜我都明，我想寫乜我都寫到，呢個咪啱次序咯。但係往往好多家長就係幼稚園就係放羊式嘅，我係因為呢間幼稚園可以升到呢間小學，我唔理佢呢間幼稚園學到幾多嘢，總言之，我入到間學校先算啦，就影響你一生嘅6年小學、6年中學、12年打落去，全部都係要做咩？補習，個小朋友就會唔開心，就會放棄讀書。所以咧，你要記住每一個部署都係有策略性嘅，升小係要有能夠表達攞分，唔係去到測驗考試嗰陣時，自己又唔能夠完成功課，根本日日去補習，媽咪又鬧交，同佢操練，跟住就唔明點解佢唔識，又覺得佢蠢，惡性循環嚟嚟去去，根本就係個部署問題。好，去到最後尾，就係因為呢啲咁嘅安排失衡咗啊，就衍生咗一連串由小學去到中學推落嚟嘅問題。OK，係有好多家長咧，尤其是喺我哋幼稚園讀我哋 iLearn，去到3、4年級好叻啊英文，入到名校，已經去到中上 top student，跟住佢哋就覺得啊，我已經得咗啦，搞掂，放手，哇，好開心，我哋又戥佢開心，佢又戥我哋開心。但係因為佢嘅策略出現咗咩問題咧？佢搞掂咗英文，但係佢冇做好佢嘅中文，佢冇做好佢嘅數學，所以佢去到小一嗰陣時發生咩事啊？英文掂啦嘛，嗱，90%嘅家長都係着重栽培佢嘅小朋友嘅弱項，唔係着重栽培小朋友嘅強項噶喎。所以去到小一英文搞掂，就全部時間資源就擺喺學中文同數學。好啦，我想問下大家2年後會發生咩事呢？2年後3年級啲家長就發現中文就係咁追緊，因為人哋小學幼稚園部署咗中文好勁啦嘛，幼稚園已經部署咗數學好勁，就追緊。英文又點啊？英文1年級梗係最 top 啦，你去到3年級冇持續，咁啊跌翻晒落嚟，咪又追人，跟住去到3年級就揾翻我哋 ABC，我哋可唔可以再重新讀翻？人哋已經去到3年級 Band 1程度，你就去翻仍然1年級 Band 1 level 去追翻人，係家長嘅策略性部署，全部科目由頭再嚟過。你話係咪家長決策問題？我哋成日年年都睇咁多 cases，啲家長永遠都話我太遲啦，真係我好後悔，我好後悔。所以咧，點解後期我哋開埋 ABC Pathways International Kindergarten 就係我要將你哋嘅中英數要透過玩住學，學住玩，全部都要咁勁。好，我哋今日就係講英文啦，唔講中文。其實初小英文能力發展係應該要點樣去部署咧？係有序地去到寫作、思維訓練，唔好令到小學先討厭同放棄。第一，我哋要喺 K1 小朋友小肌肉未發展得好，但係佢腦部發展吸收係最佳黃金期幼稚園，記住 input 嗰陣時係最好嘅，所以我哋睇中小朋友呢個機會，就不停教識佢點樣一個單字嘅讀音，一個英文字母嘅單字讀音，合拼解碼學拼音，跟住喺劍橋課程咧，大量嘅生字庫同佢玩遊戲傾啊、玩啊、講啊，OK，慢慢2個2合一咧。咁佢就可以讀到簡單嘅句子咯，跟住簡單句子去到 K2 下期 K3 咧，就教佢點樣讀小段落，點樣理解呢個段落，點樣透過 mind map 去揾 why when how what where，咁好多好多嘅部署，令到小朋友增強佢嘅思維寫作，慢慢再加強嘅主題閱讀理解，增強好多嘅知識，明白社會發生嘅
嘅事情，跟住去到小學搞掂晒咯。個時間係點樣部署？大家睇下。K1 要學合併解碼，K2 已經要睇簡單段落，K2、K3 其實已經教緊去寫作嘅思維模式，係咪？去到 K3 我已經睇到主題啦，睇到 chapters book，睇到故事書。去到小一，我仲唔係 Band 1 level？你部署得好已經解決啦。一陣間我會俾晒啲實證大家睇下。好，英文咧係學到中3、中4都有，英文係學一生一世嘅。記住語文，你停咗1-2年就會倒退。我以前學過日文，我學到可以識睇日文嘅報紙嘅喎，去到呢個功力喎。但係我而家係一個日文嘅字母我都唔記得啦。OK，一句我都唔識聽，因為我已經擺低咗好多年。語文係會倒退，如果你唔持續使用或者學習。OK，好啦，俾大家睇下，其實咩叫 Band 1 level？嗱，如果你一個小朋友嗱，正常一般 local school 先啊，一般 local school 佢哋其實嘅小朋友咧係去到 K3 畢業咧，去到我哋嘅第3級嘅啫。OK，一陣間你睇你會知，一年級啊，去到我哋嘅 Island 第3級，有出面學過下英文嘅，佢哋會去到第4級讀 status。好多時喺出邊嗰啲都係操練死記。之前有幾集我哋都講咗，操練死記你可以攞到分，但係你永遠呢一世都要不停操練同死記。你將每一日嘅學嘅嘢都要重複再重複。OK，但係小朋友假以時日有機會反抗，就同你反抗，因為你每一日都同佢大搏鬥去死記啊嘛，係咪？所以係唔長遠嘅，呢個唔係一個好玩嘅遊戲嚟。但係如果我哋用一個潛移默化，令到個小朋友真係冇操練都係考到 status 咧，K3 已經好叻噶啦。其實佢係一般 local school 嘅中上水平能力，一般 local school。但係如果你要去到神級學校，你哋神級學校入得到去，係可以 output 咯。你識到咁多嘢，已經可以隨時隨心所欲，可以答問題，可以寫作，可以明老師所講嘅嘢。你起碼要去到我哋嘅第6級，第6級。即使考到劍橋試嘅 Movers 絕對唔容易。之前嗰幾集我亦都話到俾到大家睇 Movers 係到咩層次嘅層級。但係如果你話我去到 Band 1學校嘅尖子，或者入到國際學校 Top Student 咧，你要去到 Flyers Level 第7級 K3 水平，原來都有3級。咁好啦，又俾大家睇下，原來我哋 K1 今年下學期嘅學生都有4個 level。K1 應該下學期就去到第2級嘅啫，有67%我哋嘅學生讀緊，但係竟然有6%啊，有1% 係第4級，5% 係第3級。K2 cover 咗6個 levels，正常 Band 1已經係35級，但係有10%分別係第5同第6級。K3 大家睇下，我哋今年收生唔同嘅插班生，竟然我哋有7級。都囊括晒，有啲 K3 學生讀緊第1級，有啲 K3 學生讀緊第2級。你睇下，去到 Band 1 level 入到學校嘅得29%，尖子之中嘅尖子係得2%，即使加埋有31%。你諗下，你而家嘅小朋友 K3 畢業會唔會去到呢個能力？入到小學之後，你覺得係咪個小朋友俾人渣呢？人哋已經閱讀大量嘅故事書，可以寫作。一陣間大家睇到第6級係咩 level 啊？咁如果你之前 K1 to K2、K1 to K3 係冇好好部署，咁啊梗係唔得啦！你小一先嚟追，你追翻人哋咁多年嘅嘢，係咪啊？OK，大家睇得明啊嘛？好，大家準備你啲問題，繼續喺個 chat room 度喺度問，跟住我哋就會一次過大答嘅。大家睇一睇 Band 1去到小一啊，呢個小一讀聖保祿學校嘅小朋友。其實佢睇緊乜嘢 level 嘅書啦？ Many people don't have much money and are forced to live in informal housing. Shacks built from scrap metal, wood, and cardboard. Often these houses are fragile and don't have electricity or running water. In Asia, there is a lot of water and the countries are very small. So people live in houseboats or in house on stilts. Houseboats are made from wood and the people... 好啦，
我哋都唔睇晒啦。咁啊，其實成版文字係好長，我都唔知有幾多百字。你會睇到一個 K1 好似學緊單字，好似因為好多家長好中意去比較 K1 人哋喺度死串緊好多個長字，我哋就喺度學緊啲單音簡單啲好簡單嘅 CBC 好短嘅字。哎呀唔得啦，ABC 太淺。其實我哋練緊基本功，去到 K2、K3 已經兩個世界。一陣間你睇下，一去到小一已經係兩個層次嚟嘅。好啦，家長問點解小朋友 ABC 學幾年英文都會錯文法同錯串字？正如我頭先所講啦，我哋學到大個都會錯啦。但係其實因為文法上係愛嚟應用嘅，唔係愛嚟用翻去睇佢識唔識。究竟我哋 ABC 又點樣透過我哋嘅拼音課程同劍橋已經學緊一步一步提升緊呢？好啦，首先原來好多家長都會覺得學拼音淨係串字嘅啫，冇諗過係學緊寫作、作句同埋 grammar。俾大家睇下。I want you, just like we do, think together about a sentence that you want to make with these words, okay? And I enjoy making paper animals. Okay. Okay. 嗱，你睇到佢咧，佢想寫個字就會寫到噶，佢唔係要死記噶，佢識拼翻出嚟嘅，拆解啊！呢個係拆解嘅能力。 The pepper. 同埋我哋有個 partner words 嘅partner 嘅互相幫助，我提你，你提我，而唔係打個大交叉。Enjoy. 大家提點大家喎，係喎。 Anna enjoys, oh good, you guys remember the S, good job. Making paper animal. Just one animal. Yeah. One paper animal. 嗱，所以小朋友會喺佢哋嘅學習 What 就 do you 係 think? I think it would be animals. 有自信，就因為老師只會提 I 點，唔 don't 會 think 打 she 大 enjoys 交 just 叉， making one. I think she enjoys making many. 唔係用計分制，慢慢佢都會錯嘅喎。但係你睇翻 Good. 佢， All right. Anna enjoys making paper Okay. animals. 好啦，冇錯喎。咁其實成個拼音我哋叫拼音啦，其實我哋叫讀寫課程，由一個藍色書，大家記住藍橙綠紫，簡單啲4套書，由 K1 去到 K3 後一升上小一，紫色書，頭先你見面小朋友攞住本紫色書，已經大量文章閱讀，去到 Band 1之中 top 嘅 student。咁你大家嚟睇下啦，一陣間我會逐個俾你睇，究竟每一個 level 點樣無端端去到綠色書，即是 K3 跳級水平能力，去到小一跳級水平能力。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家長係好可惜，成日都係因為 based on K1、K2 睇唔到啲好深嘅字，佢哋就覺得太淺啦。其他嗰啲 centre 俾啲好長嘅字佢，或者教佢哋好深嘅嘢，佢哋就以為嗰啲好似勁啲，好似令到佢小朋友叻啲，咁就放棄咗持續性。持續性係最緊要。OK， 好啦，黃色啦，大家記唔記得黃色係咩 level 啊？俾翻大家睇下嘛。誒，黃色係 K2 下學期，仲係好淺嘅啫喎。睇下啦，大家睇下，原來一個好簡單嘅合併解碼員，其實我哋要去好短嘅故事閱讀理解。This is cat, this is bang, cat is hot, band is not。幾句啫，其實個小朋友明唔明呢？好啦，點樣睇佢閱讀理解啊？由淺入深啊 ！True or false？ 要問個老師就問佢，個小朋友自己讀先。Band is hot， 咁啊佢哋拼嘅，咁啱唔啱啊？你理解到呢篇文章你就先識，個小朋友識打交叉係唔啱嘅。Cat is hot， 啱唔啱啊？啱，你就剔咯。咁已經係咪低層次嘅閱讀理解啊？跟住啦，我哋咧就要小朋友喺一句句子裏邊識揾錯處喎。哦，原來人名咧要大草嘅，一個字大草後所有嘅字都要細草嘅。原來咧呢度係咪學緊 past tense 啊 ？Has get a truck 嘅原本個小朋友要揾翻個錯處，3個錯處你就要揾翻個 got，has got a truck， 係咪？呢度又要揾對錯閱讀理解咯。呢度就係要拆解嘅能力咯。聽究竟係識唔識串翻啲字？
慢慢跟住仲要做咩？我俾幾個單字你要作句，係咪啊？我哋而家呢一個時候要教個小朋友去明白一句句子嘅結構，有少少嘅 grammar、大細草、標點符號，每一個字與字之間要一個手指位，記住有 full stop。OK，你睇唔睇到啊？嗱，呢啲我哋已經教緊佢，但係好多家長咧喺度睇緊啲咩咧？哇！啲字寫得咁肉酸㗎，佢呢啲字出我都識啦，點解咁簡單㗎？唔得喎！家長就係睇緊表面呢張字，但係睇唔到個小朋友深入嗰個層次，學緊一啲認知上嘅理解，input 緊好多嘢。好啦，跟住嗱，如此類推啦。個小朋友，原來一係要唔係question mark，係 exclamation mark，係呢個句子係又要揾錯處啦，點樣可以作一個句子啦？不停成個學期去到啲嘅 level 就加音，加啲合併解碼嘅音，不停閱讀理解寫句子，練到佢掌握咗呢個基本功力。一去到綠色咯，K3 下學期或者上學期啦，啲小朋友你睇下，佢已經讀到一個段落，OK，已經係認知層面啦，因為已經學緊英文以外嘅知識啦。你睇下要答幾多問題，咁啊放大俾大家睇，原來佢要學識咗呢一個生物嘅語，佢要剔交叉係咪是否正確啦？跟住咧佢亦都要揾3個錯處啦，越嚟越深過3個錯處，係咪？跟住佢要識嗰個閱讀理解，又寫翻嘅完整正確句子出嚟喎，係咪已經係教緊你嘅小朋友？我哋一個拼音課程教緊你小朋友閱讀理解、寫作句子、回答啊！咁家長成日問 ABC 係冇閱讀理解學、冇作句學，我哋已經教緊噶啦，喺個拼音課程。但係你嘅小朋友如果未被取錄我哋嘅 read 課分個課程咧，因為呢一個課程係要有翻咁上下嘅專注力嘅定力先入得到嘅。尤其是你如果學埋我哋嘅 iLearn 就已經係全面覆蓋晒噶啦。好啦。去到 K3，去到 K2、K3 咧，你諗下佢已經會寫到越嚟越多句子咯，係咪？啲字仍然係點啊？好醜樣嘅，唔緊要。我哋 ABC 唔係要教你寫靚字，寫靚字唔該屋企俾佢寫 copybook 又好，你嘅要求好。我哋 ABB 就係要 ABC，淨係要教識你嘅 input，你嘅知識啱唔啱？做唔做得啱嘢啫？好冇？所以家長唔好因為睇佢啲字要去查啊吓，亦都家長係最好要放手，交俾我哋繼續去讀就得噶啦。咁啊，睇一睇咯，K3 嘅學生，如果佢下學期畢業，佢又應該讀到咩獨立寫作去到咩能力咧？你諗下，人哋 K3 已經寫緊句子咧，去到小一先問，哎呀，點解你唔識串字？點解你唔夠餡去作句？因為我哋本書已經有引導式嘅問題教學生寫作，呢個就係個分別啦。好啦，我俾翻之前啲睇下冇先，有冇啲個俾你睇先？冇，跟住紫色嗰個 level 俾你睇下。好，去到 K3 有啲高嘅叻嘅小朋友讀到係第7級就已經去到呢個版面，去到呢一個嘅紫色書啦。紫色書咧如果佢去到 K3 iLearn 畢業後都仲未去到咧，你一定要持續讀我哋嘅 iPrimary、iPrime 就去到呢個 level， 係最後拼音嘅最高境界，一定要學識。學完呢一個紫色書，你嘅小朋友一生人嘅小學同中學，你唔需要擔心再串字同埋閱讀理解，佢只會享受學習。好啦，大家見唔見到啲有啲 mind map，見唔見到好多字？答嘅問題，所有嘅字已經去到另一個 level， 喺好多嘅 local school 嘅4、5年級先學啦，有或者國際學校嘅2、3年級啦，佢哋一定已經掌握到噶啦。但係我哋好多 ABC 2% K3 學生已經去到呢個 level。好啦，究竟係點嘅咧？你睇下每一個題材都係同社會有貼切嘅，咁啊學識咗一啲字啦，讀到咁大量嘅文章啦，小一已經好好啦。已經由啱同錯加埋有啲係 not given，個文章內容係冇提及嘅。你如果係
真係理解唔到個文章，你唔識答呢個問題，你亦都要理解到個文章，你先可以寫到呢啲句子，係咪啊？OK，咁啊，呢啲好簡單嘅嘢，即係要再較深嘅音去學一啲字啦。好，咁啊，呢個就係我哋嘅拼音課程，由一個單字慢慢學到大量閱讀寫作。OK，好啦，咁啊，我講劍橋其實學緊乜？劍橋有冇文法學嘅咧？劍橋我就係叫你玩嗰啲書，搞開又係好淺咁，其實學緊乜噶啦？每一本劍橋書，我之前一集都已經講咗，Band One 程度大揭秘咁，嗰個就已經講咗，其實點樣睇我哋嘅 chart，點樣睇 Band One，成個劍橋考試同埋歐洲共同框架，我哋都有個 benchmark 嘅，有個 A 有個 benchmark 係你會見到係 A2、B1、B2、C1、C2 level。咁啊，其實去到 Movers 咧，其實已經係 A1 level，所以我哋教緊你個小朋友係睇住一個國際性嘅水平能力去擺落去。如果你嘅小朋友頭先喺我哋紫色書嗰個 level 咧，其實已經係去到 A2 level，好多一般學校嘅3、4年級嘅紫色書嘅拼音。OK，我哋好多學生係讀超過10年，係由 K1 去到中學，入到大學最高水平 C1、C2 level 都有嘅。OK，但係一般學生嘅中小學嘅學生係好難插班，因為佢哋要入得到我哋呢班尖子，即係之中嘅尖子一齊讀咧，係有啲要求嘅，所以大家亦都可以挑戰下。咁而我哋嘅課程咧，已經唔係淨係學緊英文文法咁簡單，已經去到記者級啊、探索地理頻道，所有好多嘢。OK，已經去做 young professional 嘅 levels 啦。咁我又攞一套劍橋教材俾大家去欣賞下。咁其實呢套咧，我而家俾你睇嗰個咧就係呢個 Movers Level 嘅啫，即係第6級。一陣間我俾你睇嗰個第6級 P2，但係我哋好多小朋友已經 iPad 已經讀緊㗎啦，第6級 P2。OK，咁係咩咧？呢一個其實每一套劍橋書你見到入邊玩下玩下，小朋友出嚟好開心跳跳紮，又唔使做功課。其實你知唔知入邊學緊乜㗎？嗱。又俾翻呢個你睇先，每一本書其實都有唔同嘅主題。我哋而家 show 俾你嗰本書咧，就有講埋運動啦、城市啦、工作啦、動物啦、食物與飲品、飲料啦、大廈天氣，就係呢啲啦。OK，每一本書都有運動啊，有關你嘅城市啊、城鎮啊、你個工作啊咁樣。咁我放大俾你大家睇，佢嘅第六個 unit。其實咧，佢每一套書，每一個 chapters 都有一個生字你要學嘅掌握嘅技能，你睇下見唔見到啊？關於呢一課堂你要學嘅生字要求，你唔好睇緊少少，每一個禮拜嚟學嗰個半鐘，其實小朋友已經 input，我哋 input 緊佢自己，我哋撈緊好多嘢落去個腦度，input 緊好多嘢，透過遊戲，你睇咩都有好多 tenses 學緊啊。Yes, I have. No, I haven't. 一路透過遊戲一路玩下佢好多嘢喎，跟住佢又要學埋 reading and speaking 啦。最後我哋都仲要唔係你學完而家第6chapter 6，你仲要去翻 review 翻 unit 5 and unit 6嘅嘢喎。點解我哋每一次都係螺旋式撈翻之前嗰一集嘅嘢？因為咧，其實佢每一套書都係同一班人物、同一班角色去見識呢個世界，去做好多嘢嘅，同一班朋友個故事書，所以咧。佢哋好容易串連翻前後嘅故事，令到啲小朋友係唔會忘記之前學過嘅知識。OK，所以佢哋所有嘅知識就喺個腦度。但係係咪配合到你學校嗰個計分制而攞分呢？咁就另一件事啦。所以佢喺評估反而公開劍橋試可以好高好叻，學校嗰個計分制就係另一個體制，因為嗰啲可能需要你死記學係某一啲要求，你先攞到分嘅，就另一個層面啦。好，咁咧去到再高少少咯，我去到我哋其實小學3年級對上去到中學，其實咧我哋而家探索地理頻道咧，由 A1 去到 B2 Plus 嘅 level。B2 Plus 係咩 level 啊？大家最近都睇好多新聞啦，好多人移民咗英國，要改咗個制度，要去 B2 level 先得喎，係咩 level 啊？咁其實咪就係講緊呢啲咯。其實個我哋 ABC 內部全部都用緊 A1、A2、B1、B2、C1、C2 level，佢講緊個小朋友嘅水平。OK，
但係家長咧，可能你哋自己講學校成績有幾高分啊，排第幾，我哋講緊全球性個 Band 1 level 嚟嘅，好冇？咁啊，好多時事世界嘅知識啦。咁啊，記住英文係愛嚟認識世界嘅工具。我哋 grammar 係有教，係透過我呢個活學嘅教學方法，係滲透晒落去入邊噶啦。好，就算有一科，其中有一個本書係講，其實一個蒸餾水或者係點樣去做咧，咁我哋透過一個 video 咧，其實咧可以俾大家睇，了解究竟呢個小朋友點樣做一個 project-based learning，係令到佢學識，跟住做翻一個資料搜集去實證，跟住去寫翻個報告出嚟。呢啲已經係3、4年級嘅小朋友要做嘅嘢，喺我哋學校係真係玩緊。但係佢認緊好多，認知緊好多知識。如果大家係喺我哋嘅官方群組呢個你問我答呢個 group 嘅咧，我哋同時而家會將呢個 video 係 send 俾你。時間嘅關係，我哋播唔到咁多 video，我哋會 send 呢個 video 俾你睇。呢班小朋友點樣透過玩住學住玩去學知識嘅。好，呢一個咧就係最近我哋拍呢班小朋友，亦都係大啦，大家都睇到佢大，佢點樣學緊？究竟係咪學緊英文咧？淨學緊其他嘅知識，另一個自信演說嘅技巧，淨係好多個層面嘅嘢咧，俾大家欣賞下吓。新聞報導、記者採訪，仲拍埋片。佢哋唔係新聞主播，而係 ABC Pathway School ABC Discovery 課程嘅中小學同學仔，部分已經讀超過10年啦。佢哋今次用新聞報導去做 project 嘅主題。ABC Discovery is a project-based learning course. So having completed their research, students will then create a different project. The book being covered is called Trapped. This project is about Aaron Ralston's story. We read this book and pick out the parts that we want to include in this news report. 搜集資料後，同學會運用獨家 workbook 嘅 mind map 技巧去分析同寫作，用唔同 project 去表達學到嘅主題，最考驗佢哋嘅批判性思維。當中都有唔少嘅難忘畫面㗎。I learned the importance of collaborating with my peers in a common goal and to demonstrate what we've learned in a creative way. Through the preparation, we have searched the event online to understand the details. And also, we've used the internet to learn to get the visual ideas. It is very interesting. The most memorable scene for me is filming the video because we get to show our talents and learn great skills from one another. The biggest challenge is for us to write the script because each of us have variety of ideas. I'm surprised that everyone. 好啦，我哋睇到呢度啦，因為呢個片都幾長嘅，我哋同時咧都會喺群組度會 forward 俾大家。有好多時家長咧就會覺得佢好有自信講嘢，去到幼稚園佢夠膽識同人講嘢就夠噶啦。我成日都同啲家長講，究竟你想個小朋友去學游水，淨係識懂得浮水唔怕水就夠啊？淨係學到一個自由式就夠啊？淨係想學4式，淨係想去參加比賽咧？所以大家學緊一個語文英文，其實你要去到幾高境界，大家個期望都唔同。期望高嗰啲，總懂得栽培有策略嗰啲家長，就會喺度讀到超過10年嘅小朋友，持續去到國際級嘅 C1、C2 level， 可以入到外國嘅名大學、香港嘅大學，最高水平能力。佢已經係唔需要再繼續係用英文去，佢唔係要用英文學緊英文，佢係學緊知識噶啦。咁呢個大家你諗下你嘅策略係點樣安排啦吓。好，咁睇翻頭先大家問嘅問題啦，我相信所有問題我都應該答晒噶啦。去到最尾只係一個就係話，小朋友第一次自己 reading 有咩 material 可以介紹咧嗱？如果你個 reading 係為咗去了解內文嘅咧，咁你揀咩書都得，因為你同佢溝通親子啊嘛。但係如果你係為咗學讀字嘅咧，咁我就好難俾到你，因為我唔知你嘅小朋友嘅英文拼音嘅 level 去到邊度。其實咧，我哋聽日咧，俾你睇下先呢度。其實我哋聽日星期六，我哋就有一個呢個家長拼音工作坊，我就唔知仲有冇位啦。呢個家長拼音工作坊就係我哋2小時，我同 Teacher Sean 係教晒俾大家，究竟我哋嘅學拼音嘅次序係點。當你知道你嘅小朋友去到嘅閱讀能力去邊度，你就可以買啲咩書繼續持續去幫佢溫習嘅。但係我嘅建議就係，你最好就係你哋唔好同佢搞拼音呢一 part 啦，你就係學個故事書嘅內容，學佢嘅單字意思，就唔好用拼音閱讀嘅方面去做啦。
好冇？嗱，呢一個都好值得大家去出席㗎。如果有位，大家記住影定相啊！嚟緊咁多張，大家影定相去報名啦嚇。好，嗱，我都會有一啲正向嘅家長課程啦，呢啲全部都係俾家長學㗎啦。網上大家可以學一啲親子點樣去教導小朋友咧。咁我同之前係陸大校長一齊去拍，咁亦都有證書俾翻家長嘅。咁亦都有網上家長學整套嘅拼音課程，網上學㗎吓。呢啲係特別，今次係特驗嘅體驗版同埋完整版，有一個特價，大家記住呢啲價錢先。因為一陣間可能仲有啲合版嘅優惠，咁而呢一個咧就係一套嘅教材啦。頭先嗰個係網上學，呢個一套嘅卡係俾你哋翻屋企同小朋友去玩遊戲練嘅。咁而有晒我哋嘅橙綠藍紫點樣去分嘅顏色噶啦。OK，記住有個優惠碼係7月22號10點至到8月7號7點就冇呢個優惠，呢個係特別優惠，原價280，而家變200蚊。呢一個就係將頭先嗰個網上版加呢個原音卡2合1，咁你一次過咧，你就有呢一個嘅特價優惠。咁大家影定咯，記住只係限時去到8月7號嘅7點鐘。好，咁啊，今日咧我哋好好啦，有埋我哋嘅九龍塘分校嘅分區嘅經理 Maggie Lee 幫我做分享嘅。咁啊，麻煩你睇下有冇啲咩而家仲有機會，會唔會太遲幫小朋友去報讀，再追翻最後嚟緊嗰3個星期嘅暑期課程咧？咁我哋麻煩啊 Maggie。好啊，Hello， 各位家長。咁咧，暫時我哋都仲可以有少量位置報名嘅暑期課程咧，就都有啲啲嘅。咁就咧就係我哋嘅夏令營啦，紛紛夏令營。咁呢一個咧，其實就會比較適合我哋一啲幼稚園級別嘅小朋友啦。咁可唔可以幫我轉一轉張 slide 咧？係啦。咁呢一個咧，咁佢就入邊咧就已經係紛紛夏令營，呢個係暑假，係啦，我咪暑假跳咗，我咪啱呢個暑假。Okay，好，咁我講咗個暑期拼音先。咁暑期拼音呢一個咧，咁就我哋都會依據小朋友唔同嘅級別啦，咁就睇翻佢哋嗰個自己已經知道嗰個拼音嘅程度，咁我哋就分別就有呢個入門啦、初級、中級同埋高級嘅。咁呢一個咧，咁家長可以考慮下報翻呢個，幫小朋友好似頭先 Body 所講啦，咁去到令到佢哋有足夠嘅能力去拼音同埋去到讀寫嘅。咁如果家長可能唔 sure 小朋友係邊一個 level 嘅話啦，咁就可以 join Bali 嘅seminar 啦，又或者可以聯絡各分校去到俾翻一個評估俾小朋友，咁就可以報讀合適嘅一個 level 啦，咁樣。好，另外咧就係頭先所講啦，咁我哋仲有個紛紛夏令營，咁呢一個就真係仲有少量位嘅。咁呢一個咧就每堂嘅3小時啦，咁3小時入邊咧就分別就會學到拼音同埋劍橋，咁即係話佢嘅聽講讀寫已經包含晒入邊嘅啦。咁另外每一堂入邊咧都除咗我哋嘅學術課程之外啦，咁仲有啲趣味嘅有啲小手工啊，或者有啲少少嘅科學嘅小實驗啊，咁我哋都會每一堂都有唔同嘅工作紙同埋呢啲小實驗嘅同小朋友玩嘅。咁呢一個咧就如果係想嚟緊9月份讀我哋各分校嘅 iLearn 課程，我哋嘅王牌 iLearn 課程嘅話咧，咁我就會強烈建議小朋友預先 join 咗呢一個先嘅，咁因為可以俾小朋友預先熟習下成個上堂嘅模式啊，同埋上堂嗰個長度啊咁樣嘅。好，咁樣咧，好似今日嘅 topic 咁講啦，咁我哋所講嘅閱讀理解啦，咁我哋都有一個暑期班嘅，咁呢一個咧就主要係 for 翻我哋嘅小學嘅小朋友啦，咁呢一個都係啦，因應佢哋唔同嘅級別，我哋就會有唔同嘅用書，咁呢一個咧最主要係一啲唔同嘅故事啦，咁就由淺至深咁樣去到引導翻小朋友點樣去閱讀啦，而當中咧老師就會喺嗰個故事裏邊個內容裏邊有一啲嘅生字。咁小朋友咧用到嗰啲個生字去到理解啦，咁同埋咧亦都係需要知道點樣去到延伸，去到揾翻，譬如究竟佢理解完之後有啲問題嘅，佢點樣去到邊度揾翻個答案啊？咁呢啲其實老師都會教得到嘅。
好，另外啦，就仲有好多家長好中意嘅一個我哋嘅英語嘅文法班啊。咁呢一個都係啦，我哋會用唔同嘅用書啦，根據小朋友唔同嘅級別嘅。咁呢個最主要咧，我哋都會教翻小朋友佢嗰個時間嗰個時態方面嘅，因為最主要文法方面咧係小朋友需要知道嗰個有個時間嘅觀念，咁佢就知道點樣去到用唔同嘅 tenses 啦。咁佢明白咗呢樣嘢之後咧，咁佢就會開始可以用到一啲詞類嘅運用啦，同埋知道點樣去到組合佢嘅句子結構。咁呢一個咧，咁其實小朋友明白晒呢一個過程之後咧，佢就可以容易啲掌握，同埋喺日常生活中可以運用到啦。咁對於一啲比較高年級嘅小朋友嘅呢一個暑期班咧，咁亦都係除咗要求佢哋喺書寫上面可以用到呢個文法之外啦，亦都要求佢哋喺口語上面去講出嚟嘅時候可以用啱佢嘅文法咯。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好適合我哋小學生去到讀嘅。好啦，咁可能有咗我都未知道究竟應該揀啲乜嘢嘅科目去到讀喎，咁樣咁如果你想俾你嘅小朋友體驗下咧，最快我哋就會嚟緊，我哋有九龍塘分校啦，同埋我哋嘅北角分校嚟緊星期日，咁我哋就會有唔同嘅體驗日兩個時段嘅。咁另外啦，仲有如果譬如較後嘅時間，我哋就有其他分校，咁家長可以睇到呢個表。如果你想登記嘅話咧，就可以影定我哋右下角嘅 QR code，咁就可以去到上網登記翻㗎啦。好，呢一個咧就係有啲家長，譬如佢哋小朋友讀開啦，咁亦都見到佢哋嘅成效，同埋最緊要係開心學習啦，咁想推薦俾朋友嘅話咧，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優惠俾翻我哋現讀生去到推薦佢嘅新朋友仔一齊嚟到 join 我哋 ABC 嘅。咁呢個如果係舊生推薦嘅話咧，就會有500蚊俾你嘅新嘅同學仔，同埋你自己都會有500蚊嘅。咁詳情就可以睇翻我哋呢個 slide 啦，或者我哋可以問翻我哋分校嘅同事都 OK 嘅。好，咁以下啦，家長就見到我哋各大分校嘅 WhatsApp 嘅。如果你有啲問題你今日未必問到嘅，又或者你想再知多少少，譬如唔同嘅科目有冇位啊，或者暑期班仲剩翻幾多位嘅話，咁就可以cap 咗呢個圖，咁就可以聯絡我哋各大嘅分校去到再同同事了解嘅。好，嚟緊啦，咁除咗今日嘅 topic 之外，我哋仲有啲唔同嘅 topic 可以俾家長去到參加，去到聽翻我哋嘅講座嘅。咁嚟緊就會係聽日啦，聽日星期六11點鐘有8月4號同埋8月7號都有另外2個，咁就家長可以都係啦，可以 scan 翻個 QR code，咁我可以上網報翻名嘅，仲有少量位置嘅，咁所以你哋盡快啦。好，唔該晒你 Maggie。咁我哋應該就去到就係Q&A。有好多家長已經問咗幾條問題啦。咁啊，我首先想睇下先，如果我喺度 click 呢啲問題出嚟，會唔會大家會唔會睇下先？咦，會唔會係我睇翻佢啲問題係啦？咁樣大家 OK 噶嘛？係嘛？好，我先讀佢第一條問題，同埋我要開翻 Band 1 level， 好多家長都係問緊呢一個嘅。Band 1 level 頭先嗰個係，你睇翻先，係呢一個，大家睇到啊？好，我先讀第一條問題，嗰個家長問得非常好，就係話所以中文同英文方法係咪好唔同？英文係先着重拼音，中文係着重認字咁。嗱，其實我哋ABC Pathways International Kindergarten 幼稚園。其實就將我哋呢個 iLearn 呢個模式係擺咗落我哋呢一個幼稚園度，而中英數都會用同一個系統去咁樣去做。將小朋友，我哋首先要知道小朋友佢個由細到大，由講聽讀寫嗰個吸收能力去到邊度，我哋就撈啲咩落去。我哋如果係擺錯咗佢嘅年齡需要吸收嘅嘢，而夾硬要去做咧，佢係唔願意去吸或者吸唔到嘅。OK，咁所以咧一模一樣嘅嘢咧，就係我哋中英數喺幼稚園嗰度都會分咗6級同7級，7級英文、7級數學同埋6級中文。中文點學咧？嗱，基本上英文同我哋嘅 iLearn 係一模一樣噶啦，佢仲要係日日翻，只不過我哋 iLearn 就翻2個鐘、2個鐘、6個鐘，但係我哋喺幼稚園就係我唔記得咗
25分鐘剩半小時，視乎咩啦，但係分開劍橋同拼音，跟住仲要日日翻，咁所以個速度係一樣嘅。OK，咁啊，另外中文咧，我哋就會透過時、人、地、事慢慢學。你有興趣要聽翻我哋幼稚園班小朋友，亦都係唔需要經過操練，中文從小已經可以閱讀大量嘅文章，可以作到句，又係冇功課、冇測驗、冇考試㗎。我哋幼稚園冇默書，仍然可以讀到、理解到、學埋四字成語，學埋三字經。俾家長啊，點樣去教仔啊，教小朋友相處，咁同埋係啦，所有嘅組裝字啊、獨體字啊、中文嘅文法都夾埋喺入邊。咁啊，呢個就係我哋按佢哋嘅能力次序，點樣透過遊戲撈落去嘅小朋友個腦度嘅。好，咁啊，希望我答到你問題。如果答唔到，你再問下。咁啊，iLearn 強調家長係唔使跟，係咪真係小朋友讀村校淨係讀 ABC 上堂？屋企冇預警都係可以上 Level 6㗎。我哋ABC 大部分都係你呢一類嘅家長嚟嘅，只要佢係 K1 開始入讀，佢係 K1 開始入讀，佢個程度係正常嘅。正常嘅意思即係譬如好似我咁，我係有讀寫障嘅，我係有專注力問題嘅，我係有記性問題嘅，咁所以我就未必去到第6級啦。Otherwise，我可能我起碼都去到第4、第5級，因為我一定會持續上。其實係計數嚟嘅，只要我評估咗你入到邊級，你就一定上到嘅。問題就係你上個速度比人慢啲，淨係快啲嘅啫。因為我哋同一般學校唔同嘅係咩？學校係我有一班咁嘅 level，你唔同人嚟讀啊嘛。但係我哋 ABC 調翻轉唔同，我有呢個 level 係俾同 level 嘅人嚟讀，所以一齊讀嗰班學生，我哋係完全好容易睇得到佢追到同追唔到。我哋需唔需要俾加油班，同埋盡快跳升？呢條數係好咁多年，我哋25年喺 ABC 係好清楚。只要你係由 K1 上學期嚟讀，係一定會讀到第6級，差啲好似我咁，咪第5級咯。再專注力有問題，咪第4級咯。但係如果係因為咁嘅學習能力緩慢嘅人咧，其實正常都未必追得到 iLearn，佢就已經可能勾佢出嚟1對1，或者淨係讀劍橋，或者淨係讀拼音噶。OK，咁所以呢個係冇呢個 formula 係冇得走嘅。咁啊，答翻其實第3條就係iLearn 有幾多本書啊？呢個家長又係問得非常好。iLearn 拼音頭先俾咗大家睇啦，4套，每套有2本上學期學嘅，即係8本啦。但係劍橋係點咧？劍橋如果你淨係讀劍橋咧，10個月1本書，因為1本書要教咁多個 chapters，我哋已經有晒經驗，每一個 chapters 教晒咁多生字，教晒咁多 grammar，一定要有幾多堂，唔同嘅年齡要幾多堂，係咪？咁所以你一定要40堂完成一套書嘅，冇得走嘅。40堂就完成一套書，咁咪即係10個月啦，一個禮拜翻1堂個半鐘。但係 iLearn 唔同喎，iLearn 一個禮拜翻3堂，每堂2個鐘喎。你知唔知1年係讀咗我哋2級劍橋書喎？咁即是話你3年讀咗我哋6級嘅劍橋書喎。你點會唔係 Band 1之中嘅 Band 1咧？就人哋要6年6級乘10個月，60個月，你就用3年讀咗人6本書。咁你諗下，你用36個月讀咗人哋睇下先，40堂，所以40堂10個月，10個月要讀6個 level， 係啦，60個月，咁你用30個月讀完啦，係咪好大分別啊 ？OK， 咁啊，所以即係就算你係有預警冇預警，屋企係咩背景都冇關聯性嘅，你個 level 係咁樣就會升上去噶啦。咁就小朋友喺讀緊升 K2 啦，而家 iLearn 咧讀嚟緊升 Level 5嗱，有家長可以喺你係咪有家長直接講嘢 ？Hello， 係咪有家長想直接講嘢？好嗱，有第5條咧，小朋友已經嚟緊升 K2，而家係 iLearn 嚟緊升 Level 5嗱，K2 升 Level 5咪高人一個 level 咯，係咪啊？你係咪即係現時嘅嗰5% 嘅人啊？你 K2 升 Level 5喎，係咪？咁啊，已經有家長讀緊，咁你就問下，大家都可以聯繫下、溝通下，究竟係咪真係冇預警嘅都會讀到咧？係咪家長可以唔使同佢理去，都係放手，唔使做功課，全部交俾我哋就得咧？好多家長啊，你哋都可以介紹人㗎，你介紹人，你亦都有我有想過計劃，所有全部我哋都幫你好周全咁安排晒。
好啦，咁雖然老師評估佢有能力讀到，我見到佢都有能力自己讀到 read for fun 嘅一篇嘅文章，但串字方面咧好似略為差啲。記住佢嘅年齡仲有限制，OK？佢嘅年齡而家都係 K2 啫，但係佢已經越級俾人叻，所以佢有一啲嘢俾人慢咗啲係正常嘅，係正常嘅。想平時可以點樣同佢加強串字方便？適合佢考 status 嗱，如果你考 status 都應該係 K3 上學期同下學期啦，係咪啊？如果你考 status 嗰陣時，你已經去到 K3 上學期，睇先，你 K2 考讀5級，K2 下學期已經讀嚟第6級咯喎，係咪？所以我覺得你放手擺低我哋，俾我哋，你去個 centre 問嘅同事幾時考到 status 就得㗎啦，因為我哋最怕家長就係你一干預咧。令到佢怕咗英文，除非你話啊，其實我同個小朋友都係玩嘅啫，佢好中意學英文㗎。有啲小朋友真係咁㗎，佢好中意我俾練習，咁就冇問題。你可以攞定 status 試嗰本嗰啲歷屆試題，可以俾佢經歷下其實考試係點樣模式嘅。因為而家我哋發現好多小朋友唔係考唔到個試啊，係唔夠時間喺20分鐘內答25題啊。嗱，我哋上一集前日我講，我哋有好多 K3 小朋友考埋 movers 同埋 flyers 啦。第7級、第6級考埋滿分添啦，咁所以要睇嗰個能力咧，麻煩你去翻你個 centre 去問我哋個 centre 嘅同事，你嘅小朋友幾時考得到就仲好啦，好冇？好，睇下答晒未？咦，我答晒所有問題咯喎，係咪？冇其他問題啦，有冇？如果冇乜問題，或者開咪講。如果冇乜問題，我哋就5秒內我哋就完結，係冇？好，好啦，咁啊，今日多謝各位啦，俾一啲好好嘅問題啦，俾機會我哋大家去分享啦。咁啊，如果有啲咩問題，再可以喺群組度同大家再答嘅。唔該晒大家，thank you，拜拜。